醫師啊，我好容易反反覆覆咁樣生飛滋同埋尿道炎，我已經戒口㗎啦，已經唔食熱氣嘢同埋食補嘢啦，但係都係好容易生飛滋同尿道炎。係反反覆覆咁樣生飛滋同埋尿道炎呢個係虛火力從中醫嘅觀點嚟睇咧，呢個屬於腎精虧損陰虛火旺陰虛咧就唔可以制用咁樣呢啲虛火就累生啦虛火就喺身體裏邊佢會走嚟走去㗎佢用上走咧就會灼傷咗我哋嘅口腔黏膜就變成飛滋啦。即係如果佢用下行嘅話咧，就會影響我哋膀胱嘅功能影響呢個膀胱功能之後，好容易導致尿道炎。咁樣好多朋友會話：我已經飲好多涼茶清熱㗎啦，都係唔得單獨清熱咧係更加傷陰嘅會加重咗呢個飛滋同埋尿道炎會引起佢反反覆覆好難斷尾㗎啦咁樣我哋正確嘅做法咧就要養陰為主㗎咁樣點樣去養陰啦你養得啱唔啱啦會唔會傷到脾胃啦咁樣就要揾中醫師開個方要辨證論治開個方啦。